好多人打咗好多年肉毒，但其實唔知道佢原來仲有高階隱藏式嘅打法。今日同大家演示100單位嘅肉毒到底係點樣做到全面嘅提升啦。首先，第一個點位喺我哋眼輪匝肌嘅內外側各取一個點位，一個點位嘅話係1至2個單位，咁樣就可以放大我哋嘅雙眼。第二個點喺我哋鼻翼邊，大概係4至6個單位，可以收縮一下我哋嘅鼻翼。第三個點位喺我哋鼻小處基底，呢個點位就2個單位，可以提升一下我哋嘅鼻尖。嚟到第4個點位喺我哋嘅降口角肌，一般係1至3個單位，可以提升一下我哋嘅嘴角。第5個點位喺我哋下巴，大概會係4至6個單位，可以延長一下我哋下巴。嚟到最後一個點位就會喺我哋嘅下頜圓頸闊肌，大概要打5至7排。單邊嘅話，大概30至40個單位都會有一個提升嘅效果。如果你都想有咁全面嘅提升，就快啲嚟搵我哋啦。